添5節鹹肉粽，我哋包點心有賣。每年嘅5月初5，我哋華人又有機會喺埋一齊啦。每次喺埋一齊，唔單止食好嘢，仲係為咗守護端午節個傳統嘅習俗。喺端午節，鹹肉粽係我哋華人必定有嘅食物。鹹肉粽每個原料都會帶住唔同嘅意義。首先，鮑魚就代表財氣，帶子就代表平安嘅祝福，五花腩就代表親情嘅溫暖，鹹蛋黃就代表心想事成，綠豆代表步步高升有幸福嘅意思，糯米就代表團圓相親相愛。將所有嘅原料好用心好仔細地包埋一齊，每塊竹葉經過好嚴格嘅篩選，喺高熱度整腍佢，逼出佢本身嘅香氣。繼續係一層糯米包住下面個鹹肉粽餡，我哋個鹹肉粽會連續煲5個鐘頭，等味道同原料可以和合一齊，表達我哋包點心廚師個心血。鹹肉粽唔只係一種食物，仲係一種回憶，係唐人嘅一種文化，代表家庭團聚嘅意義。今年個5節，同我哋一齊期待包點心嘅鹹肉粽啦！